BB 啊，我買咗個新耳機啊，舊嗰隻我俾你用啊。真係㗎，我試下先。喂，咦，搞極都唔得嘅，買埋啲垃圾俾我。 Yep, that's me. You're probably wondering how I ended up in this situation. 做咩咁夜走嚟揾我啊？就係你個耳機咯，又舊又冇電嘅，又會斷線嘅，又講唔到嘢，又聽唔到嘢，唉，賴晒嘢啦依鑊。唉，啲唔開心嘅嘢唔好提啦。嗱，就咁啦，我約咗咧卡島咧上去同佢傾偈，咁你順便上去問下佢，解答你嘅問題，咁咪得咯。係咪㗎？唉，幾時有困過你啊？行啦行啦。Hello，冇理由心諗外邊鎖咗，但係裏邊有人㗎嘛。我上一次已經係舊嗰度啦。靚過以前哇！好有 feel。簡介上啦，呢度中間 area 啦，會議室啦。之後呢度 suppose 係studio 嚟嘅，但係而家比較亂啲，因為最近係有 event，所以好多集。OK，冇問題，睇唔到嘅，我幫你 blur 咗佢。是的。咁之後呢度就我哋擺貨同埋 office 嘅地方。哇！呢個倉庫總地哇！你係咪本身收咗工㗎啦？我冇分咗我24嘅，我個人收藏咧。如果有啲咩小東西送俾我，我中意黐啲車。正我唔記得帶啊。下次咯。我哋下次帶過嚟。我見到鐵騎館啲馬。是的。你齊晒色喎。係啊，我馬軍師簽名都有。哇！正喎！Oh my god！你嘅小靚馬。哇！呢個係我認得呢隻嘢喎，呢個係愚人節嘅呢個。卡島嘅對講入邊咧，其實咧得一樣嘢要記嘅啫，就係有一部機咧係話事人嚟嘅 admin 機。admin 嗰部機咧多一個額外嘅權力，就係第時如果我要再加人咧，你一定揾翻 admin 嘅。第一樣你要 check 嘅就係咪全部閃緊綠燈啦，因為綠燈咧係代表我哋好用嘅 DMC 模式。咁第二步咧就係我而家要做 admin，咁點樣做 admin 咧？就係第一個開 group 嗰個人就係 admin 啦。咁你見到我哋呢度有個好似 WiFi 咁嘅公仔，就即係同對講相關啦，所以就係呢粒掣啦。我哋就長撳呢粒掣。咁你見到第一個長撳嗰個人咧，佢就喺度 search 緊附近有啲咩機嘅。呢個時候咧，其他人就 join 呢個 group 啦。我假設我今日有呢部要 join 個 group 先啦，我又都係長撳上面。你見到當我長撳咧閃咗粉紅色，就代表我已經成功 join 咗噶啦。而當我再多啲其他機咧，其實你就算有10個人都好咧，你同時間大家長撳咧都冇問題嘅。咁啊呢兩步又閃咗咧，又成功 join 咗啦。到 join 完之後咧，你就兩個方法去做，一係咧你就等好耐，等到呢個配對模式完結咗咧，你就可以即時傾到偈啦。或者你又都係將呢個人長撳上面咧，就可以結束咗個配對，咁就已經搞掂晒㗎。如果去同佢舊版嗰啲咧，係會唔會其實都係同一個方法咧？係有個初代少少啦，係佢個做法其實咪都係一樣咧。其實大同小異嘅。上一代咧，其實同呢代爭咗啲咩嘢咧？就係第一，佢嗰個連線嘅速度慢好多啦。第二咧，就唔可以10幾部機一次過連落去，要逐步機做。我當呢部係 admin 機，我就係長撳上面啦。係啦，然後想 join 佢啦，所以我哋都係長撳上面啦。係啦，咁佢閃下就代表揾緊有冇 group join 啦，閃咗粉紅色又係成功 join 咗。我呢隻機我又想 join 翻呢個 group 啦，我又係3部機一次過長撳上面啦，咁就 join 晒落去啦。咁我 make sure 而家綠色咧就係呢個 DMC mode 裏邊啦。今日咧我呢部機同埋呢個手機就 pair 咗啦。咁其實喺 app 裏邊撳嘅所有嘢咧，同實體撳嘅嘢咧係兩邊互動嘅。咁而我哋今日第一樣我哋想做對講啦，所以撳呢個掣啦。撳咗呢個掣之後咧，第一樣你見到嘅就我哋而家用緊好用嘅 DMC 嘅模式嘅，就好似頭先講我哋係閃緊綠色燈啦。咁假設我哋今日而家呢度本身有5個人，就我自己加4個人啦。然後我有個新嘅人想 join 入嚟咧，第一樣你一定要揾個 admin 嘅。例如我今日呢部001呢部機咧，就係個群組管理員嚟嘅，所以我係個 admin 啦。第二啦，就係我要個 admin 咧去添加呢個騎手。
佢添加騎手咧，呢度有兩個嘅，咁啊配對更多騎手啦，即係 add 多啲人入 group 啦。你見到咧，又好似頭先咁咧，閃紅綠燈就代表 search 緊有冇人要 join 呢個 group 啦。呢個時候咧，就我新嚟嗰啲車手又係同頭先一樣長撳上面咧，閃咗粉紅色燈。佢呢度就話一個騎手咧已經連接，我就已經成功 join 咗呢個 group。最後咧，我完結埋個配對佢。假設呢部機佢個距離遠到斷線咧，你會見到佢自己 off 咗 line 嘅。咁但係你話喂唔係喎，嗰架車佢入完油之後又翻嚟喎。其實你當佢翻嚟嘅時候咧，你乜嘢都唔使做，只要大家喺翻個連線嘅距離咧，佢就會自己連翻線㗎啦。今日我想連部低階機喎，想行藍牙模式喎，你就可以撳呢度撳藍牙啦。撳咗之後咧，你見到同步嘅部機咧，而家就變咗閃藍色燈啦。咁我同呢扎咧就斷晒線㗎啦，因為呢扎係綠燈嘅 DMC 模式㗎嘛。我就喺藍牙模式底下咧，同我呢部都係行藍牙嘅第二啲牌子又好咩都好啦，pair 咗先。咁我而家啲兩部機就傾到偈啦。之後我就翻去 DMC 模式，翻嘅時候咧，呢度閃翻綠燈啦，咁代表咧呢部機就會斷咗線㗎啦。因為佢係藍牙模式㗎嘛。但係神奇嘅事咧，就呢度咧有叫 DMC Bridge 嘅功能嘅。當我一撳呢個掣咧，就會將我本身藍牙 pair 咗嗰個嘅耳機咧帶咗入呢個 DMC group 嗰度，成班人咧都可以同到呢個藍牙傾偈嘅。咁我有幾個 group 喎，咁我點樣去管理咧？例如我今日呢個 group 叫做CLS 先算啦，即係我哋公司名咁先算。可能就係喂我公司成日都係啲幾條友一齊出車嘅，咁我呢度有一個 group 啦。實際上咧，你就可以喺上面呢度咧，撳咗開咗好多唔同嘅 group， 只要大家都係揀緊同一個 group 咧，你撞到嗰啲機咧就會可以傾到偈啦。但係因為始終喺實體鍵嗰度得幾粒掣咧，你撳下啲 group 可能會錯。有一個我哋建議即係實際啲嘅方法咧，如果你嗰班 friend 唔係成日見嘅咧，你每次出發之前人齊嘅時候去開一次 group 咧，呢個係最穩陣嘅做法嚟嘅。咁然後一樣再好玩啲嘅咧，就係我哋有個叫 private chat 嘅功能嘅，就係我而家呢部機即係拎呢部手機嗰部機啦，我就例如話喂，我淨係想同呢個023傾偈咧，其實只要我 double click 呢個上面個掣咧，佢就會淨係同023呢部傾偈。咁然後到我哋傾完啦，我想同翻大 group 傾偈咧，我又係 double click 翻呢個掣咧，就會翻去個大 group 去傾偈嘅。咁而呢樣嘢咧係可以派人食檸檬都得嘅。假設我001想同呢部機去傾偈，我 double click 佢啦。見到而家開咗 private chat 啦，之後呢個023佢話喂，我唔想同 Kenneth 傾偈，我喺呢邊 double click 咧，其實我可以拒絕到佢嘅。成個 group 裏邊咁多機，我要揀邊部去 private chat 咧？呢個就一定要喺個 app 做啦。例如我話喂，我今日想我呢部機想同533去 private chat 喎，你就撳個 private chat，又撳個533啦。係啦，咁我而家咧就係同533去傾緊偈嘅。咁其實卡度咧，佢幾粒掣係代表幾類嘅功能啦。前面好似 play 掣咁咧，係聽歌相關啦，所以歌有關嘅嘢呢個掣啦。頭先對講嘅就係呢個掣啦，所以我哋 pairing 嗰啲通常係呢個啦。下邊個電話撳咧就係同 pair 電話或者聽電話相關嘅。咁我哋先講音樂嘅部分啦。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我平時聽開歌，我而家例如冇播歌咁啦，我想聽歌咧，你撳一下呢個就係個 play 掣嚟嘅。咁所以佢而家播緊歌啦。然後咧呢個碌仔咧，其實係個 stop 掣嚟嘅，向下撳就會 stop 咗噶啦。如果我要轉去收音機咧，我就 double click 呢個掣。咁而家咧就開咗收音機嘅。咁假設我唔想聽收音機啦，我又係撳翻個 stop 掣啦，撳一下 play 咧，佢就會變翻播歌啦。咩料啊？你啲詐騙電話啊？喂？喂，請問你係咪大埔二輪會社社長啊？即係你聽日嚟我屋企見工啊？咩料啊？乜撚嘢見工啊？咁唔搭白。舉個例話，我哋打電話相關嘅功能啦。頭先講就係如果我要聽電話咧，就撳呢粒掣就會聽電話啦。然後你話喂，我想有個電話響，但我唔想聽喎，你就個碌仔向後碌啦。然後你想收線嘅，又係撳呢個向下嗰個掣收線啦。呢個都有趣喎。呢個咧係可以熄咗個 microphone 嘅，但係我依然聽到個 group 講嘢嘅。舉個例話，可能我成班人出車去到油站，我去廁所，我唔想我廁所嗰啲聲俾人收晒咧，但係又想聽到出邊講緊咩咧，我就係喺呢度兩個掣上面同埋前面個掣撳一下咧，就可以瞄咗個咪，但係聽到個 group 嘅對話嘅。然後叫 Siri 啦，叫 Siri 有兩個方法嘅，一係就嗌 Hey Siri 嗌一聲啦，或者我將個電話掣撳一下咧，都會 activate 到個 Siri。講下啲收音嘅小貼士啦，收音清唔清楚、大唔大聲咧，最緊要咧係真係支咪
要好近個嘴嘅，因為我哋講緊個 signal to noise ratio，你個人聲同個環境聲比例越大咧，你個聲就會收得越清嘅。咁同埋咧，其實喺支咪上面咧會有個黃色箭嘴啦，呢個好緊要就係呢個箭嘴咧係一定要指向個嘴嘅，因為當你個方向唔啱嘅時候咧，佢就一路收風聲，但係收唔到你個嘴嘅聲。所以其實我哋最常見到即係話收音有問題嘅車友咧，通常就可能一係支咪好遠啦，一係咧就係嗰個三角形嘅箭嘴咧冇向住自己個嘴。我哋之前都有個即係車友同佢講咧，佢老細即係喺 office 打俾佢，佢揸緊車嘅時候，老細唔知佢揸緊車啦，係啊，都知道即係你幾粒掣要做晒所有功能咧，有啲時候會唔記得嘅。所以其實喺個 app 入邊咧，撳呢個齒輪啦，再撳呢個使用者指南咧，個 menu 咧其實喺晒呢度嘅。所以最常用嗰啲功能咧，你有時唔記得咗咧，喺呢度揾到晒㗎啦。而我哋今年好期待遲啲會出嘅一個新功能咧，就係現有呢一代 Paddock Edge 嘅用家咧 ，suppose 係做咗一次 firmware update 之後，第時會有一個可以 through WhatsApp 去開 group 嘅功能嘅。咁預計呢個功能大機會係可能26年嘅年底會出咯。咁啊，到時就會開 group 係超級方便，咁我哋期待下呢個可以。唔好嬲啦，我已經即刻買個新嘅卡到 Paddock Pro 俾你㗎啦。係 Paddock Pro 啊！算你啦。咁我哋翻屋企啦。點解會多咗隻頭盔㗎？我唔知啊，唔係我㗎，唔係我㗎，唔關我事㗎，唔知邊個擺低㗎。即係我1號機啦，要同呢部機去做 music sharing 啦。第一咧，我就係要將部機轉咗去藍牙模式。然後咧，我喺藍牙模式底下咧，同呢部機 pair 咗先，呢部機都要轉咗去藍牙。我同時間 DMC 同埋藍牙兩條 channel 兩部機都 pair 晒。然後咧對講就行 DMC，music sharing 就要行藍牙。兩部機咧喺藍牙狀態底下就連接咗啦，所以大家係行藍牙傾到偈啦。但係因為我要對講嘛，所以我就要翻 DMC 啦。咁我呢部機都係想行 DMC 去傾偈，所以呢部機就翻DMC 啦。藍牙呢一刻會斷咗，但係佢認得對方部機，撳個 music sharing 咧，佢就會 share 到過去。係撳3下就會追到。係，呢個好有用嘅資訊嘅。哦，原來你有啲嘢都係知嘅，你咪特登嚟測試人哋。唔好嬲啦，我已經買咗個新嘅卡到耳機，即刻俾你用㗎啦。唔好嬲啦。撞咗就 Paddock Pro 俾你㗎啦，係 Paddock Pro 啊。算你啦。